今天我們就拍我最新的派台歌《我說》的 MV。這首歌咧講嘅就係、如果你真的愛一個人的話咧，就要成全佢，佢開心你就開心。咁我一直都覺得，越愛一個人就越要懂得放得低，同埋要 let him go。咁所以呢首歌都唱出我嘅心聲啦。好開心可以再同舒文合作啦。咁佢成日都會 inspire 到我喺演劇上面有唔同嘅嘗試啦。咁喺呢首歌都係咁樣。一開始我聽到呢首歌嘅時候咧，聽到個 demo 嘅時候，以為係好 sweet、好 fantasy 咁樣嘅一首情歌嚟嘅。咁再加上周耀輝嘅詞嘅時候，其實整個故仔就感動好多。咁我當我去錄嘅時候，原來係完全唔同嘅嘢，整首歌出嚟嘅時候係完全調轉咯，都幾 tough 嘅，即係好都幾沉重啦，成個感覺。同埋即係我喺演繹呢首歌嘅時候咧，就有一個好大嘅 contrast 嘅，其實係我要帶出一個好傷心，因為我最中意嘅人要離開我，但係 at the same time 我又要好 tough。好相信呢、這個，即係如果佢開心，我就應該開開心嘅。咁所以就情緒嘅表現上就有呢、這個咁樣嘅一個好 mixed 嘅 feeling 喺度。而家同大家介紹輕快版嘅《我說》。我可以不顾一切为占有，但最终我可以不顾自己为成全。